Hello，跟住我哋落埋咧呢一課最後嘅部分啊，呢條片好短好短嘅啫啦，不過唔係代表唔重要啊嚇。就係我哋講埋最尾一個部分叫 efficacy 嗱，前面嗰啲嘢咧，書入邊嘅嘢我唔多講啦，題目咧俾你哋自己睇，咩叫 light pollution 嗰啲咧，咁都交俾你自己睇啦，好冇？咁跟住落去咧，嗱咩叫做 efficacy 咧？efficacy 咧，你可以當係一個電燈版嘅 COP。好，咩叫電燈版 COP 啊？記唔記得我哋講緊 air conditioner 嘅時候，我哋有提到一樣嘢叫 COP，coefficient of performance。我哋好計較咧一部冷氣機慳唔慳電㗎，即係我有幾多 input power。佢做到幾多 cooling capacity 呢一樣嘢啊嘛，係咪啊？我哋話個 COP 越高，就係代表做部冷氣機越 efficient。我哋之前講呢一樣嘢，咁呢一度咧就係一個電燈版嘅 coefficient of performance。我哋叫佢做 efficacy。好，efficacy 係咩嚟嘅咧？就係講緊我哋一盞燈嘅 output power 係咩嘢？嗱，冷氣機我哋就係用佢嘅 cooling capacity，而一盞燈咧，我哋睇下佢個 luminous flux 係幾多嘛，係咪？咁 luminous flux 就 measure in lumen 嘅，而 over 翻嘅都係一樣，考慮我俾幾多佢，佢有幾多 useful 嘅 output。OK，咁但係同efficacy 同 COP 同 coefficient 有啲唔同。同個 coefficient of performance 唔同嘅地方就係咩咧 ？coefficient of performance 咧，因為個 cooling power 個單位係 watt，個 power 嘅單位係 watt，所以個 COP 最尾嘅 unit 就係咩啊？係冇 unit 啊嘛。OK，因為啱啱約咗，佢純粹係一個比例嚟嘅。其實 efficacy 咧，其實都係講緊 power 除 power 嘅嘢㗎。不過呢一個 luminous flux，我哋因為要調節咗做人眼感受到嗰個 wavelength，我哋先 count 落去，所以變咗 lumen。咁而佢 佢 input power 依然就叫 watt 喎。咁所以我哋就話啦，個 efficacy 咧就出現咗一個單位係由 lumen 除 watt 嗰樣嘢，所以你就見到佢 efficacy 嘅單位咧就有個 lumen per watt 咁樣嘅玩法。其實理論上佢都係 power 除 power，只不過喺個光嘅 power 嗰度，我哋俾咗個名佢叫做 luminous flux，叫咗做人眼睇到嗰啲，我哋先計咁樣嘅意思啫。咁所以咧，我哋而家要睇一啲燈啊，係咪一個叫做 energy efficiency 咧？我哋就要睇佢 efficacy 嘅高低啦。一般嚟計啦，下邊俾咗三類燈你，左邊第一個即係我哋平時講嘅 filament lamp 啦。OK，我哋平時講開嗰個filament，OK，filament lamp，OK，即係一個 incandescent lamp 嗰樣嘢，跟住第二個就係一個compact fluorescent lamp 啦，我哋啲光管啦、慳電膽啦，同埋 LED。嗱，我哋會見到㗎，喺相同 power 嘅情況之下咧，sorry 應該咁講，唔好意思，我講得唔好。喺相同嘅 luminous flux 嘅情況之下咧，佢哋用嘅電係唔同㗎。我哋見到咧 filament lamp 佢要用多啲 power。先俾到450個 lumen，而個慳電膽同埋 LED 咧係用少啲嘅 power 就俾到相同嘅 luminous flux。咁換言之，我哋 LED 同埋慳電膽咪少啲 input energy 做到一樣嘅 light 嘅 output 咯。你將個 luminous flux 當係一個 light 嘅 visible light output。咁你係冇講錯嘅 ，OK？你當係一個咁樣嘅位嚟睇，咁所以你根據唔同嘅 luminous flux，你會睇到燈膽同埋個慳電膽同埋個 LED，佢哋分別俾出嚟個 power 唔同，所以就形成咗一個 efficacy
有個咁樣嘅概念啦，就係喺 filament lamp 個 efficacy 佢好高嘅，OK 啱我講咩嘢？filament lamp 個 efficacy 唔會好高嘅，我係咪咁樣講啊？我而家睇翻條片睇下自己講咩先，剪咗佢先。不過我都唔記得咗剪片。而黑電膽同埋 LED 咧，相對嚟講嘅 efficacy 係會高啲嘅，所以我哋咪就係話呢一啲嘢係慳電咯，佢個energy 個 efficiency 高咯，另外佢哋 lifetime 又長喎，所以我哋假如少數怕長計，用慳電膽同 LED 咪實惠啲咯，我哋有個咁樣嘅諗法出現咗，OK？好啦，跟住睇睇下邊題目咯喎。嗱呢一度咧，對你哋嚟講咧，好多個 quantity 出咗嚟啊，所以個 concept 咧一定要好清楚。一旦撈亂咗咧就好煩嘅。所以我點解話要你哋一定要做功課，一定要做，一定要自己 marking 自己改。咁如果唔係咧，好容易臨考之前你先望咧，你會分唔到㗎。嗱，我哋今次都好少同你睇 example 嘅，我哋睇一睇個 example 5。Example 5同你講喎，而家我有兩盞燈 A 同 B，兩個都係相同嘅 luminous flux 880咁多個 lumen。A 咧就放綠色光555 nanometer，阿 B 咧就放藍色光480個 nanometer 嘅藍色。A 同 B 佢哋個 power 咧分別係咁多。第一步要你比較 A 同 B 嘅 brightness， 要你解釋。好，第一個陷阱出現啦。A 同 B 嘅 brightness，A 嘅 power 係少過 B 喎，但係呢一度係講用電，呢一度係我哋講我哋 consume 咗嘅 power。而我哋嗰個 light output 係點樣啊？係睇呢個 luminous flux， 呢個先係 light 嗰個 useful output。咁所以 A 同 B 邊個光啲啊？就係因為佢哋有相同嘅 luminous flux， 佢哋有相同嘅 light output， 所以我話佢哋兩個係 same brightness 㗎。但係，喂，你唔係講綠色我哋靈敏啲，藍色光我哋冇咁靈敏嘅咩？已經計算咗㗎啦，已經計算咗落個 luminous flux 嗰880個 lumen 嗰度㗎啦。所以你會見到就係因為我哋對綠光靈敏啲，所以實際上綠光 input 少啲 power。佢做到880 lumen 咁大嘅 luminous flux， 而藍光咧要做到相同嘅我哋 light 嘅 output 咧，就要俾大啲嘅 power 佢啦，就有一個咁嘅情況。比較兩樣嘢嘅 efficacy 嘅計算就係乜嘢啊？就係我哋 useful output， 即係個 light power output， 我哋真係 useful 嘅嘢。喂，好煩啊！我哋真係 useful 嘅部分，除以我哋個 input power 嘅部分，咁所以我哋將880個 lumen 除翻佢哋分別嘅 input power， 我哋就見到 A 嘅 efficacy 就會係 B 嘅 double 啦。嗱，留意單位 efficacy， 雖然佢係 power 除 power。但係佢有單位，因為喺 light 個 output power 度，我哋要用 lumen 嚟表示。而 C part 問你，green light 定 blue light 係 emitted at higher power， 咁我哋點樣睇咧？我哋就會咁講，呢個 higher power 即係講緊用多啲電啊。我哋事實上就會見到啦，80 watt 嗰個 B。佢係 higher power 嚟嘅，原因就係咩咧？就係頭先我所講到，因為我哋人眼咧對藍色光係冇咁 sensitive， 所以放藍色光盞燈要多啲 power 先做到相同 luminous flux 嘅效果啦。
OK，嗱呢一題入邊咧，要你分清楚咩叫做 luminous flux，即係一個我又寫啦，寫親隻手都係手殘嘅，係個 useful output 叫做 luminous flux，而其他 power 我用幾多電係講緊盞燈真係消耗嘅 power，係指佢轉換做 light 嗰個 input。咁呢一度個關係要好清楚嘅。OK，下邊有一條題目就係講緊一個 LED lamp 嗰個嘅energy label，我覺得冇乜嘢咁特別。咁我想講就係唯一你想睇咧，就係可以用右邊幅圖嚟睇啊。佢就係話俾你聽，喂，一個6.5W 嘅 LED，其實個光嘅效果咧，同一個11W 嘅慳電膽，或者同一個60W 嘅 filament 係相同效果嘅，相近效果嘅，咁結果真定假咯？咁你咪自己計一次咯，好冇？嗱，咁我哋而家咧好快咁，你停一停機，試下做咗個 quick check 拉佢啊，唔難做嘅嘢嚟嘅，咁就同你好快咁對一對答案啦。咁你而家假如停咗機做，我就唔停就同你講嘅啦噃。嗱，跟住兩盞燈有相同嘅 luminous flux，而佢哋 give out 唔同 colour，佢哋係咪一定 same efficacy？呢一度即係回應緊頭先嗰條 example 啦。藍光同綠光相同嘅 luminous flux，但係我哋要唔同嘅 power input 嘅喎，所以佢哋唔會係相同嘅 efficacy 㗎。OK，我哋事實上喺 example 5嗰度計出嚟，見到藍色燈嘅 efficacy 係細過綠色燈㗎，即係藍色燈係 less efficient 嘅，所以呢一題 true false 就係 false 啦。第二題問你喎，假如綠色燈有相同嘅 efficacy as 紅色燈，咁綠色燈係咪會 look brighter 喎？嗱，你又要留意一樣嘢咯，有相同嘅 efficacy 唔係代表佢 greater 嘅 luminous flux 嘅喎。我舉個例子喺1B 嗰度，假如我而家個 green light，我只係得10個 lumen， 跟住我 input power 係10個 watt， 咁佢嘅 efficacy 自然就係10/10，即係1個 lumen per watt 啦，係咪？但係假如我紅色燈，我而家個 luminous flux 係100個 lumen， 但係我用緊嘅 power 係1000，其實佢個 efficacy 係100除1000係0.1個 lumen per watt。而家邊個光啲啊？sorry， 佢要相同嘅 efficacy， 我應該呢度寫錯。呢度要係100啊！上邊鬼有萬，唔好意思啊。咁所以 efficacy 而家大家都係1個 lumen per watt， 但係我哋一個10 lumen， 一個100 lumen， 其實紅色光係光啲嘅。咁所以呢一度就係 false 啦。OK， 嗱 efficacy 一樣，只不過係講緊佢個 conversion of light 嗰個 efficiency 嚟嘅啫，並唔一定係講光與唔光嘅。我哋要判斷一樣嘢嘅 brightness， 我哋應該用個 luminous flux 嚟諗嘅。咁下邊第二題要你填翻個表。嗱，我哋 power rating， 即係我哋平時電器嘅 label 入邊個 power 咧係用 watt 嘅，但係 luminous flux 咧，我哋調節咗人眼嘅靈敏度做考慮嘅咧，個 luminous flux 我哋用 lumen。
illuminous 係咩嚟㗎？記住 illuminous 個 symbol 係 E，佢係計緊個 flux 除以個 area，所以佢個 unit 係 lumen per area，又或者佢有自己獨特嘅單位叫做 LX，叫做 lux。efficacy 係咩嚟嘅 ？efficacy 嗱好多唔同嘅名啊嚇，係用一個 flux 嚟除個 power input，所以佢個單位咧就係 lumen per watt 嚟嘅。咁呢一度一定要分得清楚，好冇？咁然之後下邊個表俾你計咗佢，呢一度就交俾你自己計咗佢啊。喺Google Classroom 嗰度，你會揾到一個 document，就係 Chapter 2全部書入邊嗰啲答案咧，你就可以做到呢一個答案 checking 噶啦。嗱，下邊仲有一個 Practice 4嘅部分，咁我都覺得值得做一做處理下嘅。OK，咁一啲簡單嘅練習，我哋一齊好快咁温一次書。好，第一題，一個慳電燈啦，佢話嚇，總之個 flux 係2700 power 係45，揾 efficacy 即係揾緊咩嘢？你假如裝翻上邊個表，佢即係要你揾個coefficient of performance of 盞燈，佢係用個 flux 除個 power input 嘅。OK，咁所以第一題個 efficacy 我哋點樣做？我哋個 efficacy 就係將2700個 lumen 除以45個 watt， 咁結果答案出咗嚟就係60個 lumen per watt 啦。OK， 第二題其實只不過要你轉一轉啲單位啫，轉一轉條公式代唔同嘢啫。假如有盞燈嘅 efficacy 係咁多，用15 watt 嚟 operate， 佢有幾多 luminous flux 啊？咁然之後好似上邊條式代翻落去，咪即係65就等於 luminous flux 個 symbol 係 phi 除以而家佢俾我哋嘅 power 係15，咁你就會揾到個 luminous flux phi 嘅數值就係65乘15，即係975個 lumen 啦。咁兩盞燈比較，第一題盞燈就擺到明係光啲啦。好，第三題喎，第三題同你講，而家有一盞燈，一個 ideal light source 咧，佢 power 1，佢可以俾到683個 lumen 出嚟。OK，of green light at 555 nanometer， 呢一度咧就係講緊我哋一個 efficacy 咧，其實係有上限嘅。efficacy 嘅上限咧，而家就想你試下前面嗰度有提到，咁你可以揾翻出嚟600幾，我記得，唔好咩啦，就係683，我哋 efficacy 係有上限嘅。前邊邊度啊？咦，有㗎，我記得呢度 efficacy 嘅上限就係683個lumen per watt。原來係下邊講翻 ，OK， 唔好意思啊。咁就係講緊你全部光用同一個 wavelength 出嚟，但係呢度有啲局限性喺度啦，我哋唔好理佢咧，照計一次先啦。跟住而家有盞 white light 咧，佢用個 power 係1個 watt， 咁然之後佢做到1/10個 luminous flux， 咁問你個 luminous flux 係幾多？咁點都好啦，我唔知你乜嘢光，總之1/10嘅。咁咪即係講緊個 luminous flux 係683嘅 10% 咯。咁所以呢盞白光燈個 luminous flux 就係68.3個 lumen 啦。OK， 我寫好啲，我驚你誤會咗我寫斜畫 M。
咁然之後 boy part，咁呢盞燈嘅 efficacy 係幾多啊？efficacy 咪就係佢嘅 flux 除以佢個 power，咁所以就係668.3咁多個 lumen per watt 啦。其實講真啦，呢幾題咧真係好低能㗎。我想你做嘅就係記住認清啲單位佢啫。咁右手邊 low mo 啊就同你講啦，嗱，原來一盞燈嘅 possible efficacy 係有上限嘅，就係根據第三題嗰個 definition 咧會 define 咗一個luminous flux 嘅上限啊咁樣嘅資料嘅。咁啲文字你自己睇。好，最下邊講多少少關於現實生活嘅情況啦。咁有啲 energy saving 嘅 device，咁但係考試就唔係點考㗎啦。OK，咁就同上一課一樣啦。我哋屋企有好多嘢慳電位嘅，咁其中一樣就係話我哋經常會用到一啲常用嘅一啲時間掣啦，例如我哋一啲適當嘅 timer 啲計時器，可以控制啲電器幾時着幾耐等等嗰啲啦。另外一盞燈有 dimmer 啦，我哋盞燈咧，假如較暗咗嘅話，其實我哋用嘅電都係少咗㗎。雖然係同一個 voltage output，咁呢度咧喺電嗰課應該有做過嘅，咁自己揾翻書就再講。假如有咩唔清楚，你再同我講翻。咁煮食方面咧，呢一嚿嘢咧又危險又好玩又慳電，叫做 pressure cooker，我哋中文叫壓力煲啊。壓力煲咧，因為利用氣壓加壓嘅關係咧，可以令到個煲入邊嘅 pressure 係大過我哋一般嘅 atmospheric pressure，亦即是咧可以令到啲水去到較高溫度先滾啊。我哋就話啦，用壓力煲煮嘢食就係令到個 water temperature 可以高過100個 degree Celsius。咁假如喺一啲即係啲燉嘢燜燉嘢咧，即係要浸嗰啲嘢嚟計咧，咁其實一個 higher 嘅 water temperature 咧，某程度上可以縮短咗個煮食時間，變相亦都慳咗啲 energy。另外之前講到咧，冷暖空調機亦都可以係一個好好 energy 即係較高 energy efficiency 嘅一個空調機嚟嘅。不過呢啲冷暖空調機咧，一般嚟計個價錢就好貴，我諗要回本就唔容易啦。OK， 好，咁嚟到呢度 Chapter 2正式完結，自己做題目，跟住下邊 summary 自己睇，做晒成個 revision 2佢 revision 2俾個 deadline 你，今個嚟緊呢個星期要搞掂佢，15號 ，OK， 要完成咗呢一個 revision 2嘅 exercise OK， 自己做，自己貪時間，自己做 marking，好冇？好，同學辛苦晒，加油努力啊嚇！